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今集呢，我會分享一道非常之簡單經典，能夠明目、補血、強筋骨嘅養生湯水俾大家嘅。如果認為影片實用、有好味道、幫到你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，因為有你支持呢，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嚟到街市呢，我哋就第一時間去咗買咗枸杞菜先。咁枸杞菜呢，就唔係成日有嘅，有嘅話呢，我哋都要去睇下佢點先為之靚呢。咁就梗係冇壓傷過嘅痕跡啦，同埋完整一條條長身嘅，咁樣呢，就已經好靚噶啦。同埋呢，有分本地同埋內地，本地嘅呢就會貴些少。我買呢一度呢，就18蚊一斤，我總共呢就要半斤就 OK 噶啦。咁同埋啦，完整性咧就係即係佢原條咁嚟嘅，有啲冇咁靚嗰啲咧會係折斷咗。咁我咧就方便攜帶啦，就叫阿姐姐咧都會折斷咗佢咁去攞走噶。跟手咧就去揾埋豬肉哥哥，我哋咧就要買30蚊嘅豬潤瘦肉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如果咧你係想食少啲嘅豬潤咧，咁就叫阿哥哥咧就要少啲豬潤，多啲瘦肉，30蚊夠煲噶啦。30蚊就買得齊嘅豬潤瘦肉，件豬潤呢就大概係差唔多一隻手咁大件㗎啦。所以有啲時候呢，我哋買豬潤瘦肉呢，不妨就叫阿豬肉哥哥豬潤呢就俾少啲就 OK 啦。咁一開始嘅時候呢，我哋就梗係要洗乾淨咗件豬潤先啦，因為呢都有啲血腥味嘅。咁我哋沖佢嘅時候呢，就只需要用清水去沖洗就 OK 啦。咁啊期間呢，你見到有啲凹咗嘅位置呢，我哋就揭開佢嚟去捽下佢啦。咁我呢，就唔建議大家落啲鹽落去散佢噶。咁點解呢？因為你越係散佢呢，只會揦到佢啲內臟啲血水啊，越洗就越係飆水，同埋呢個肉質呢都會越嚟越腍噶。咁豬潤係啲乜嘢嚟呢？其實呢，就係豬嘅肝臟，含有豐富嘅鐵質，係補血食品裏邊呢比較常見嘅食物。能夠改善貧血病人嘅造血系統功能，另外咧就富含呢個維生素 A， 可以保護眼睛、維持視力、防止眼睛乾澀同埋疲勞噶。咁更加咧可以保護到我哋健康嘅膚色嘅。不過由於豬咧真係一個豬嘅肝臟啦，比較上係容易受毒性去侵害，就例如係重金屬啊咁啦。咁所以建議大家咧，真係一定要去一啲相熟嘅鋪頭購買一啲乾淨新鮮嘅豬潤，同埋咧唔適宜大量食用噶，食少少就好啦。洗乾淨咗件豬潤，我哋隨即咧就要去片走咗佢呢啲白色嘅嘢。咁白色呢啲咧係一啲嘅筋膜啊，所以咧會比較鞋口同埋比較韌身嘅。咁啊切嘅時候咧，大家就要小心啲，因為豬潤咧就真係唔係咁好切，同埋咧如果塊砧板咧打啲嘅水分咧，係會比較上線嚟線去㗎。咁所以片走呢啲白色嘅位置咧就小心啲。如果你話唔介意，淨係攞嚟煲湯嘅，洗得乾淨佢唔係抌埋落去煲湯咯。最緊要就係安全同埋就手嘅啫。飛完筋我哋就切片啦，切片呢，盡可能做個厚度呢，就大概係4mm 左右啦，咁就偏向薄身啲呢，就會好啲。咁另一樣嘢呢，你會見到我呢，就分幾刀嚟片開佢啊，因為我想佢均勻啲啦，同埋呢就橫切面大啲。嗱，厚度就咁上下啦。咁切嘅時候最緊要小心啲啊，最緊要就手就 OK， 安全啊，同埋。切好晒片，我哋咧就要再去過一過水，洗下佢，換翻1-2次水。點解要再去洗佢啊？裏邊唔係乾淨咩？因為咧其實豬肝啲內臟味咧有啲血腥味嘅，所以我哋周不時咧都要換下水。就算你有啲時候浸佢嘅時候咧，都會有時會聞到有啲血腥味。所以我哋切完之後咧就洗一洗，換一換水，再用水去浸佢5至到10分鐘。期間呢，一留意到佢有少少嘅異味呢，我哋都係要換水。至於呢啲營養會唔會流失啊？放心啊，你一定會流失，但係就唔會有腥味咯，所以好食啲㗎。一邊浸豬潤，一邊咧我就加翻啲鹽落去散一散件瘦肉啦。咁啊，你唔好問我點解瘦肉又可以揾鹽散，豬肝又唔可以攞鹽散，因為咧一個係肉，一個咧係內臟，所以咧豬肉啊、豬展啊呢啲嘢咧，一般嚟講都會落翻啲粗鹽入去散乾淨佢嘅。
洗乾淨晒，咁樣呢就片得佢噶啦。咁片嘅時候見到有白色嘅筋膜呢，梗係開大咗佢嚟去飛走呢啲筋膜啦。咁片嘅時候呢，只要我哋去片翻個厚度，就大概係3mm 至到5mm 左右啦。咁啊薄身啲就會有着數啲嘅，因為醃佢嘅時間呢都會相對容易啲入味，同埋時間短啲啦。跟手就俾翻啲味佢啦，鹽呢就會落半茶匙。咁就胡椒粉啦，驅一驅除佢一啲嘅豬嘅味道啦，跟住咧就落翻些少嘅生粉，咁就要嚟揦翻鬆些少佢，咁啲肉咧就會滑啲噶啦。跟手咧就落多少少嘅米酒啦，咁米酒咧就會清啲，落花雕都無妨，花雕就香些少啦。到最後咧就俾翻多些少嘅生油落去封一封佢，一嚟咧就可以醃啲肉就會滑啲。第二樣嘢咧，我哋煲呢一煲湯嘅時候咧，由於呢啲杞子菜咧都會比較鞋身丁咁多啦，咁只要咧你就喺個瘦肉度落多咗些少油咧，咁我哋煲湯嘅時候咧，啲菜又吸翻啲油，咁樣咧就會更加滑噶啦，啲菜都醃好咗啲肉咧，翻過嚟咧就聞到呢啲豬潤咧有少少血嘅腥味，咁我第一時間咧就梗係倒咗啲水佢啦。咁如果真係好擔心佢有啲唔好嘅味道咧，我哋咧就要啤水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要教多些少一啲啤水嘅經驗俾大家聽啦。咁啤水咧就睇下你咩狀態，解凍嘅啤水咧就可以用一個細嘅水嚟去啤。但係如果你想去啤佢裏邊嘅味道出嚟呢，我哋要將個出水個水喉位呢就放翻喺中間，就要校翻一個水力呢，就要去大力些少，要撞到落去呢灘水嘅底，咁樣先至為之啤水。如果唔係呢，你校一個好細嘅力去啤呢，啤極都係啤面嗰陣，咁就啤唔走佢嘅味道噶啦。咁個時間啦，大概5分鐘到呢就 OK 噶啦。咁如果怕嘥水嘅話，就自己因一因啦。咁就跟足步驟啦，基本上咧呢啲豬潤咧就冇晒所有嘅血腥味噶啦。終於嚟到主角嘅出場，咁就係呢一棵枸杞菜啦。咁枸杞菜呢，我哋未去洗佢之前啊，我哋要去先檢查晒佢嘅菌，因為佢個菌呢會有啲倒刺嘅。我哋望一望，嗱就好似呢一條咁啦。咁如果你買嘅係後生嘅，即係嫩厚啲嘅呢啲枸杞菜呢，就唔會話咁硬身嘅支刺。如果你買嘅係老身呢，支刺咧就會比較硬。咁我哋洗之前記得檢查晒佢有冇啲刺先，之後先幫佢搣葉，咁就唔會俾佢拮親手啦。跟住呢，秘技就嚟啦。咁啊，首先啦，個頂呢2寸位呢都會比較嫩厚嘅，所以我哋呢就搣走咗佢，我攞嚟食，攞嚟煲湯㗎。跟住呢，我就放喺個水位度搣俾大家睇。首先呢，就喺個頭嗰幾塊呢，我哋就搣咗呢啲葉仔先，之後呢，就夾實咗支菌，一次過咁就掃到落去㗎啦。咁啊，記得呢，就係逆方向咁去掃落去，咁就可以光脫脫咁樣去甩晒佢㗎啦。係咪好得意呢？呢一個呢，就係將佢搣菜嘅竅門，亦都係長老傳承。嗱，再搣多次俾大家睇啦。嗱，搣多幾支呢啲葉啦，之後空溜溜咁捉住個頂，一掃落去呢，就可以成串葉都甩晒出嚟㗎啦。唔知道大家係咪都係用呢一個方法呢？不過用呢一個方法嘅時候呢，記得檢查清楚有冇啲倒刺啊。咁就唔需要話太大力嘅，係啊。如果你太大力，真係俾你撞啱條刺一拮落去嘅時候呢，咁就大鑊啦。嗱，突然間我都會發現到呢條就係比較硬身啲嘅刺，所以大家一定要檢查清楚先至好搣佢啊。雖然好好玩，嗱，希望大家呢就可以用得到呢一啲方法，又幫到大家啦。跟手呢都係正常咁去洗乾淨佢 OK 啦。咁洗嘅時候呢，由於佢啲葉呢其實都比較嫩厚㗎，咁就唔好話太大力咁去揸佢啦。如果唔係呢，就壓到佢爛晒㗎啦。OK，嗱，過翻2次水掂㗎啦。一邊洗菜，一邊我哋就講埋枸杞菜嘅功效啦。咁枸杞菜性涼、味甘、微苦，功效能夠滋補肝腎、明目益氣、強筋骨、去疲勞、抗衰老等等。而枸杞嘅根莖呢，就即係中藥裏面嘅地骨皮，性寒味甘，功效能夠清虛熱、降肺火。所以枸杞嘅根莖呢，記得就千祈唔好抌咗佢。我哋洗乾淨晒佢之後呢，一陣我哋就煲埋佢啦。
由於枸杞菜嘅菜葉同埋菜菌咧都會偏向寒涼啲，所以咧拍多幾片薑落去咧，咁就會有着數啲啦。水嘅份量大概係2000毫升左右啦。咁我哋一開始咧就先揼晒呢啲咁嘅根莖落去，同埋啲薑入去滾住先。咁我哋水滾咗之後啦，咁就由得佢煲多5分鐘，俾呢啲根莖出咗啲味先啊嚇。5分鐘之後咧，第一時間我哋就夾翻起晒呢啲咁嘅根莖，千祈唔好諗住食咗佢啊，唔係菜心啊，佢同蔗冇乜分別㗎，鞋霎霎咁樣。但係呢個時候咧，你已經去聞到佢嘅味道咧，好香嘅，係啊，咁我哋夾晒佢先啦。跟住就放埋呢啲豬肉入去，就大概係滾佢5分鐘到啦。咁啊，除非你件豬肉好厚啦，如果唔係一般嚟講呢，5分鐘到咁嘅厚度絕對冇問題，由得佢出下味先。烚好咗瘦肉，跟手咧就放埋啲豬潤落去。一落豬潤呢，我哋記得咧就揾對筷子去捲開佢。如果唔係咧，黐埋一齊咧就冇咁好啦。跟住咧就放埋呢一啲咁嘅枸杞菜落去啦。咁啊，秘技所在咧就出嚟啦，就係呢個大地魚粉啦。咁我哋落翻1個茶羹啦，咁樣咧煲湯咧，成個味道咧都會鮮甜晒㗎啦。至於如果你喺醃肉嘅時候咧，你落咗一啲生油落去咧，就唔使話補其他生油落去嘅。咁如果你醃肉嘅時候冇落生油，咪落翻大概係2-3茶羹嘅生油落去咧，咁啲菜咧就會更加滑口。咁我哋水滾咗之後咧，就再去煲多3分鐘，咁呢煲湯咧就大功告成啦。15分鐘左右啦，就完成咗嘅經典湯水枸杞豬潤煲瘦肉咧就完成咗啦。咁雖然材料咧得嗰幾樣嘢啊，但係都有些少嘅講究技巧㗎。咁如果認為食譜實用、好飲有益、幫到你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， 分享埋俾朋友，咁就更多人受惠啦。下一集我哋繼續一齊煮一齊嘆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最後就梗係要試翻啖先啦，大家見唔見到啲湯水係相當之咁清，一啲泡沫都冇啊！咁啊，一嚟我哋準備功夫做得夠啦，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因為呢一隻咁嘅枸杞菜咧係好受油噶，所以咧有時想去滑啲咧，補翻些少油落去都無妨嘅。嗱，希望大家中意今日嘅食譜啦，我唔去嘆俾大家睇咯喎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